今日咧，呢個時間咧就嚟到我哋 Sharon's Workshop 嘅主場啦，就係、是、有我 Sharon、Miss Look、陸思韻啦，仲有我今日請嚟嘅嘉賓，電台名主持人。我的好兄弟，我的好弟弟，不是弟弟，是哥哥。你講清楚，你聽哥哥先，而家係哥哥。我係 Hello， 大家好，我係超 B， 你好。超 B 紅旗章。mask 真係好勁，因為呢個 mask 咧，講真，我都係識咗 Sharon 之後咧，我先至懂得咩叫咩 C 咩 O 2 CO 2 mask。碳酸面膜嗱，這個碳酸面膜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得意嘅嘢嚟嘅，因為平時即如果大家敷開 mask 咧，都會知道有 clay mask 啦，我會敷好中意敷 clay mask。係啦 ，clay mask 係一啲叫做泥嘅面膜啦。咁你敷完之後咧，你會硬嘅，但膜會硬，個面膜會硬男士講突然間話自己硬咗嘅時候咧，我大家擔心啊 ，sorry 咁樣，係個面膜會硬嘅。咁但係個面膜硬嘅時候咧，咁你就會就要逐格逐個搣走佢咁樣。但你嗰個 CO2 mask 咧，我都好得意，因為嗱敷親 mask 第一同你講你嘅時間限制嘅 ，paper mask 咧仲同你講話，喂，你敷夠15分鐘到咧，你就一定搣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倒吸嘅，你就會唔敷好過敷嘅啫。有時係，但係你嘅 CO2 mask 咧，我好多時咧就睇劇嘅時候敷咗落去啦，跟住知睇劇幾咁緊張嘅情嘅個節奏㗎啦，你唔想行開一刻去。即係洗面啊呢樣嗰時候咧，咁我就敷住啦。我跟住有時都敷下嘅時候，我係 Sharon Sir， 究竟咧我敷個 mask 咧，我使唔使剝咗佢㗎？使唔使走佢㗎？唔可以搞佢㗎。喺面容扭曲嘅時候睇話，佢試完就話正啦，又唔會滴啦，面容扭曲都冇問題㗎喎。咁就 A B 咁樣啦。咁 A B 兩樣嘢咧，我成日覺得好得意嘅，因為呢個 A B 咧，佢呢個盒裏邊咧已經包含咗咩咧？有個兜兜。有個刮刮，咁佢咧就總之你就總之將佢倒曬一齊之後咧溝埋佢開心，即係你知男仔中意溝嘢嘅啫嘛，即係溝嚟溝去就最開心噶啦。我想幫你溝溝你，係咪？溝完之後咧，幫你敷落去嘅時候咧就好開心啦，咪哇！係好開心。你做咩你好？你真係好好悶嘅嘛你？係，呢排好悶冇咩溝過咩？拉冇啊，好慘！又講我呢啲。OK 啦 ，OK 啦，用聽。其實 A 加同 B 低咧，嗱頭先講嘅就係一個碳酸嘅面膜啦。其實 A 同 B 加埋，佢先至會開始發揮嗰個碳酸效用。同市面上有乜嘢唔同咧？嗱，呢個係兩包都係 gel 狀嚟嘅。超 B 而家倒緊呢個就 A 劑。個就係。係啦，如果我哋識嘅，即係啲人都好話啊，而家好興玩嗰啲鬼口水。係啊，有啲似我覺得比嘅。咁我呢一包咧，擠出嚟就白色嘅。咁佢兩包都係 gel 嚟嘅。市面上大部分咧，其實都係一包 gel 一包粉嘅。你去美容院做啊，美容中心做嘅都係一包 gel 一包粉。其實咧，我成日用咧呢一個碳酸面膜啦，呢個 CO2 mask 嘅時候咧。A 劑咧，我覺得係容易搞嘅，即係容易處理嘅。但係 B 劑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困難嘅。咁你有時用到中間嘅時候咧，五六次嗰陣時咧，就發覺哦，點解佢裏邊呢一個 B 劑咧硬硬地啊嘛？硬咗啊？唔係，係 B 劑硬咗，唔係我硬咗。B 劑硬咗啦。阿 B 仔硬。係啦係啦，個 B 仔硬咗啦。嗱，正超 B 講嘅狀況咧，出現係唔出奇嘅。你摸到裏面咧，好似硬硬地瓊咗啦。正常嘅，因為我哋咧有時將佢擺喺室温地方，又或者比室温低少少温度嘅地方的時候，佢會可能瓊咗，即係好似你擺咗啲嘢喺雪櫃咁。咁唔緊要嘅，有兩種方法。你拎出嚟嘅時候，第一就可能係將佢浸落啲暖水嗰度，暖水，然後佢就會變翻做常態㗎啦，就好容易知道出嚟。第二個方法就係你唔需要浸任何水，將佢咧用呢、這個我哋兩邊㗎嘛，銀色呢一邊擺喺個平嘅台上面，用呢支棒棒咧刮刮佢，刮翻佢前面，咁刮曬佢前面之後咧。在呢個開口位，嗱，超 B， 我嚟啦，我嚟開翻呢個嘢啦。佢俾出面嗰啲粉末狀嘅咧，其實呢個係搞大約二十秒，大概二十秒，你就會見到佢係融合咗噶啦。呢一個嘅 CO2 mask 係不需要過水，唔需要用水洗嘅。記得大家要口敷，要口敷㗎。係啦，一定要口敷。嗱，好多朋友問我，哇，咁大咧嗰包 gel 咧，咩咁大話？包 gel， 包 gel， 包 gel 咁大咧，其實咧我塊面咧敷完之後仲有好多喎，我可唔可以留第二日用啊？不可以。係咪會硬咗定會結咗㗎啦？已經變咗。因為其實佢個碳酸咧兩包溝埋嘅時候已經發揮緊效用，如果你擺到第二日先用咧，佢係已經唔可以再揮發到發揮到嗰種嘅功能。例如佢15至20分鐘啦，其實佢就會凝固啦。佢可以超級收毛孔。你敷完之後，特別係敷呢啲位啦，或者係呢啲位咧，好毛孔比較粗大嘅咧，黐鬆位同埋咧，有時咧眼下面呢啲毛孔係最大，唔知點解嘅喎。你平時唔知嘅喎啲毛孔，但係佢會大嘅喎，因為你嘅污垢存在咗喺個毛孔裡面啦。咁呢個係收毛孔係極之好。碳酸本身咧係做出嚟咧係俾一啲譬如手腳有啲潰爛啊、潰瘍嘅人用嘅。醫學上咧，佢係用嚟用啲碳酸敷住佢個，譬如話佢係爛腳嘅，敷住隻腳用保鮮紙包住。
其實一段時間之後咧，佢會好翻得好快。所以其實佢係愛嚟做一個修復嘅作用嘅，修復啦。咁平時我哋而家一路人新研導用喺護膚品嘅工藝上面啦。咁就而家變咗係我哋做完一啲譬如話pico 啊、okay、high flow 啊、高嗰啲叫高度入性啊，或者係高能量性嘅一啲療程嘅時候咧、用佢咧就可以幫你降紅啦、去腫啦，同埋可以舒緩翻你嘅紅腫痛嘅現象嘅。所以呢一個係幫你，就算係你介損咗手啦，或者有皮膚表面有傷痕啦，佢都可以幫到你修復你嘅皮膚嘅質素咯。你會見到呢個手上面呢一笪咧，可能會有啲少少微紅嘅。微紅嘅意思其實係喺你皮膚底層咧，係做緊一啲咧令到你皮膚底層缺氧嘅狀態。哦，點解會令到你皮膚底層缺氧呢？缺氧，咁你嘅身體咪會覺得我唔夠氧氣啦，我要泵多啲氧出嚟。明白。咁令到你嘅身體有呢個signal嘅時候咧，你自己身體自然泵多啲氧咧，令到佢嘅皮膚狀態會更加好咗。哦，即係其實佢將你裏面嘅皮膚裏面同佢自己會同佢 call 翻，喂，喐啦，起身啦，做翻啲嘢，即係等於我哋話，哎呀，我哋要 call 翻啲膠原蛋白出嚟。係啦，其實就同可能大家試過嘅一啲好似bubble 草多bubble 炸你嗰種咧，係有唔同嘅，而且功能上咧，我哋係做緊底層嘅嗰種叫，其實就唔係真係叫注氧，因為其實 call 翻你底層你自己嘅養分，自己叫翻佢出嚟咁解嘅啫。用個手指公慢慢喺度捋下捋下佢。你要捋我㗎？係啦，嗱，你見到成塊已經起咗，好容易啊！哦，係喎、啊，成塊起咗啦，冇啦。所以係並不需要用水洗㗎。咧，其實咧，我平時就冇啊。Sharon 咧咁厚敷嘅，即係呢一個碳酸面膜啦，呢、這個消毒面膜啦，我就冇咁厚敷，所以我就冇試過咧可以咁厚，即係一塊咁起到，哦，原來可以一塊咁起到出嚟都幾方便，係咪好方便啊？其實好方便喎、啊，所以你一定要係厚敷嘅。我即係懶咧，我睇劇咧，我都唔會特登搣咗佢。係嗱，你唔搣咧都冇問題嘅。嗰時咧呢個係唔會到級嘅。頭先超 B 都講過，最緊要呢樣嘢。你見到咧超 B 敷完之後咧，呢、這個位置咧佢唔會特別濕潤嘅，佢個濕潤咧係喺個皮膚嗰個浸皮嘅下面，而你覺得係水潤咗嘅，同埋摸落係冰涼感覺嘅。得唔摸下先？係啦，佢唔會係咧，你個面好濕，但係你會 feel 到佢係膨脹咗，好似有水分咁嘅呢個位。哦，係靚嘅，係啦，所以你見到超 B 嘅皮膚本身嘅底質係好好，真係好開心啊！呢一個咁咧，就我攞一支出嚟先啦。好啊。杏仁酸精華，顧名思義，佢係有杏仁嘅成分嘅。這個杏仁酸其實亦都有杏仁加果酸少少嘅成分，但大家唔使驚，同我哋市面上用喺美容院嘅一啲果酸咧係有唔同嘅。佢係一個家用安全版，所以其實你可以拎翻屋企做一個簡單嘅換膚療程。點樣換膚呢？杏仁酸其實可以在你皮膚表面可以幫你去到表面的角質層。即女仔如果你化妝突然發覺塊面咧棘粉啊，係啊，嗰啲卡粉我哋嘅係卡粉啦、啊，或者係你發覺你自己塊面咧點解成日都搽嘅時候咧一笪笪好似有啲皮仔甩出嚟咧？係啊係啊係啊！其實嗰陣時咧隻角質層咧太多了，你真的要去一去清一清佢。頭先講過有果酸的一個效用啦，幫你去到面上面嘅角質咧，咁就變咗唔會卡粉啦，你搽嘅嘢都會吸收啲啦。但呢個亦都係不需要用水洗。我哋去美容院做嘅果酸啦，佢搽完果酸之後一定會幫你過水嘅，呢個係唔需要嘅，因為佢其實一路喺上面，你個面上面咧，好似一陣精華咁樣保護緊你皮膚之餘，佢又可以幫你去到角質嘅，係唔會有擦膠碎嘅情況嘅呢一個。係係係。咁你見到一支咧，其實我哋有三溜嘅，我哋首先咧見到你見到上面下面都好似有啲精華棘住咁樣，我哋首先開之前咧，將佢揸住個樽嘅頭啦，揈一下，將啲精華素咧揈翻曬落去先。咁容易嘅，頭先彈咗好耐，彈唔到落去。揈曬落去啦，而家啲精華素已經落曬下面啦。好啦，跟住我用一張紙巾包細啲先，紙巾，然後咧揸住個樽嘅頭。嗱，大家開嘅時候唔好好似好驚咁樣窒下窒下，哎呀好驚啊咁樣，係一下嘅啫。嗱，超 B 已經鬆開咗。梗係咯，我個樣我靠樣揾食㗎。雙及無辜。嗱，其實一下就開到㗎啦，啪一聲嘅啫。哦，係喎、哦，已經開咗㗎啦，黐住啦，我搣咗佢，唔好掉喎。咁頭先我話啦。我用半支用即用可能用日頭可能夜晚都用到用半支咁頭先講過話，我哋敷面膜之前，其實敷碳酸面膜之前可以用咗呢個杏仁酸精華搽咗你嘅面先，又或者將半支嘅杏仁酸精華加落去咧，頭先我哋搞嘅呢個碳酸面膜嗰度。當你加咗呢個杏仁酸精華落去呢個碳酸面膜度用嘅時候咧，佢除咗一個濕潤感之外咧，佢仲會有一陣咧，你覺得係滋潤得嚟，佢唔係油。但你會覺得好浸有一陣光澤光澤嘅膜咁樣，但佢唔係油嘅，咁因為用加咗呢個杏仁酸落去就有呢個效果啦。好係一樣嘢，就話你用唔曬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將佢咁樣擺翻埋佢嘅。咁但係咧我哋建議咧就係一日用曬一支嘅。
哦，即係24小時裏面用曬佢啦。咁你話啊，但係我哋朝頭早搽完之後，我將個蓋可能冇咗一半啦，將個蓋執翻落去嘅時候，擺翻落雪櫃，然後今晚翻去你洗完面啦，又再搽翻呢半支咁樣做。咁、但係你話會唔會 keep 得再多一日咧？我哋唔建議嘅，我哋建議一日用曬嘅。因為可能好多時咧開咗嘅呢一類型嘅咁寶貴嘅精華素咧，好容易會變咗，即係我哋唔同我哋而家譬如嗰啲入咗樽嗰啲，已經有抽真空啊，有防腐劑啊，有好多嘢喺裏邊咧，做咗嘢。因為如果你咁樣擺嘅時候咧，經過空氣啊污染，可能細菌咧都會影響到佢。你講得好啱啊，因為呢個真係唔含雜質啦，儘量咧就真係一日內啦。你就算開咗用咗半支，你都一定記得擺翻落雪櫃嗰度，咁就一日內就好用曬佢啦。咁呢個其實我哋特登咁樣設計咧，都係 for 啲朋友啊，或者係啲粉絲們咧，可以 keep 到半 day。係嗰個暖膚情況，咁會唔會有突然之間會發覺會有甩皮嘅情況出現咧？會唔會？嗱，其實呢個有個好輕微嘅果酸成分，非常之輕微，你唔會覺得有刺痛或者有吉嘅感覺，但係可以幫你去到表面嘅面上面嘅角質。譬如話你化妝，頭先講個化妝化得落妝落得唔乾淨啊，嗰啲啦，死皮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屋企用係一個安全嘅。不過我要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對堅果有敏感嘅，例如特別係對杏仁有敏感嘅咧，就要小心啲嘅，因為呢個係有杏仁嘅成分嘅。除此之外咧，其他敏感性皮膚，但係譬如話，因為果酸成分啊，如果你曬完。即係曬完好激烈啦，我游船河曬到好勁嘅嗰日，咁你要停用啦。哦，即係唔好用啦。係啦，大概兩至三日要停一停用，因為佢有果酸成分。咁就其他其實冇特別大嘅問題嘅，大家用。呢個係好好樣嘢咧，就係去黑眼圈咧。係啦。係好勁嘅喎。呢個咧係可以幫你去黑眼圈之餘啦，頭先超 B 講過，佢重點就係去黑眼圈，同埋可以幫你眼部咧都收緊，同埋去到眼部幼紋嘅。呢、這個剪裁咧係我哋自己咧話要整到咁大嘅。這個是不是跟著你的眼來整的？雖然我們眼大，但不 是我們有些更加眼大的 model 的。為什麼我們做到這麼大塊呢？因為其實它可以敷上你的面珠燈這個叫做頸骨位。頸骨位其實很多時候我們都是曬得比較多的地方來的，特別比較乾的地方來的。這個是可以敷你的眼之餘，我們敷上這個整天我們這個位置突出來嘛，所以整天都會比較曬得多的地方，而敷上這個地方可以滋潤到它。照得多的時候眼紋很多的嘛，這個就可以幫你，如果你可以咁大塊嘅時候咧，就可以令到佢個眼紋都遮埋就最好啦。呢個係石墨烯嘅面膜眼膜紙啦，用過我哋石墨烯面膜嘅朋友都知道石墨烯呢張紙有幾咁神奇，因為石墨烯咧其實係一種好輕嘅元素嚟嘅。石墨烯個紙咧，佢有一邊有六角形。一邊是沒有六角形的，陣間我俾張乾的大家就會看到啦。哦，呢邊有六角形嘅。嗱，呢邊係有六角形。哦，係喎，有六角形嘅喎。一邊係冇嘅。咁應該係敷邊邊啊？六角形要向自己。哦。係啦，你唔好轉啦。我好似調轉咗啊。你今日嗱試下。你嚟。細嗰邊咧係眼頭，大嗰邊咧係眼尾。OK， 哇。嗱，你敷到咁樣咧，就啱啱好貼住個眼。真係好開心啊！今日上嚟呢個直播。係啦，石墨烯講少少，佢個面膜紙嘅功能咧，就係佢係一個好輕嘅元素。它是輕到是可以是用在一些電子啦，還有以前用在一些製衣的技術上面，現在引申到用在一些美容的一些素材上面。有六角形啊，是啊，剛剛是啊，大家不知道看不看到。咁咧，睇下個六角形。六角形嗰邊咧，其實咧，當接觸到人體嘅體温嘅時候咧，佢會發揮遠紅外線功效。咁呢個遠紅外線功效其實咧，可以幫你自動導入到呢塊面膜紙、眼膜紙嘅嗰啲精華素喺裡面嘅。係我話俾你聽，大家。它一個眼膜裡面的精華素呢是多到我可以，你可以倒出來，我想倒給大家看，大家看看到嗎？我只是眼膜，你看裡面的精華素是很多精華素，倒極都倒不完的，所以我們成本真的太貴了。我直接覺得是傻的這個眼膜，因為我只是一個眼膜呢，我裡面的精華素呢我是可以敷實整塊面啦、頸啦、手踭啦、隻手啦，我敷完呢都問點解我仲有咁多嗰啲精華素喺度剩咗喺度嘅咧？實在太抵用啦！我係 eye cream， 因為其實咧 eye cream 咧對於我嚟講咧，我好緊要，因為我自己本身鼻敏感啊。我鼻敏感咧，你鼻敏感。如果鼻敏感嘅朋友咧，你都會遇到一個情況，就係好容易咧黑眼圈好勁啦。嗯。同埋你個眼袋會好深啦。腫啊，會易腫。會好容易腫啦，即係尤其是而家呢啲天氣咧變化得咁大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哇！你個鼻咧好辛苦，一鼻唔舒服嘅時候咧，就會楞到咧你個成個眼咧都會黑黑掹掹啊。係啊。好似好污糟，跟住你就好似哇！你好唔夠瞓啊？唔係，我瞓咗好耐。
開啦。因為眼咧靈魂之窗，頭先阿 Sharon 都提過咧，即係尤其是而家戴口罩咧，大家淨係望到你對眼嘅。如果你對眼咧係好唔精神嘅時候咧，就好差噶。係啊，即係眼好重要啊！我都想講嘅。而家就算話整咧直眼睫毛嗰啲都好生意啊！等我俾你。係啊，即係眼呢、這個護理眼部嘅周邊嘅皮膚咧。我是最關心究竟有哪一樣東西可以令到眼睛精靈一點的時候，我經常都說整吧，就處理它吧。因為還有眼睛這個部分呢，很多時候即人越來越年紀大的時候呢，就很容易可以洩漏到你的年齡秘密的。是啊，是啊，真的真的，這件事不要經常說自己眼尾呢有些紋就覺得是啊，我桃花好，桃花黃色，其實不是的，關什麼事啊。過多幾次的時候你覺得那些桃花，哇，桃花多到這樣都還是一個人的時候就無謂了嘛。你寧願不要那些什麼給人說桃花勁啊，這樣。我們這一隻是比較水劑一點的，你會感覺它擠出來是 cream 狀，但是它非常容易被你皮膚吸收，你想出擦膠水都難。嗱，阿超 B 而家即刻試俾大家睇。係你試喺我手度，因為我之前試嘅時候咧，好細粒嘅啫，你俾佢睇下。嗱，而家試下呢個咁細粒啦。但係咧呢一個eye cream 有個好得意嘅情況出現咧，就係譬如嗱，而家見到佢係白色啦，咁樣一個 cream 狀啦。嗯。跟住你將佢咧嗱，譬如如果當啦，你擦落隻眼度咧嘅時候，咪要將兩隻手指咁，你就咁壓落去。嗯，擺落你個眼仔度，咁會做按摩啦，係咪先？咁你按摩嘅時候咧，就會將佢咧慢慢咁樣擺落去，撳下撳下撳下。係啦。咁你嘅時候撳下，咁你冇嚟撳完就彈走噶嘛，係咪先？係啦。咁你撳下撳下撳下嘅時候咧，你就會慢慢將佢按下按下嘅時候咧，突然間發覺，咦？係咪好水啊？點解變咗水嘅咧？咁講，咁你就喺度望下，咦？已經咧，原來撳下撳下撳下嘅時候咧，你唔覺咧？原來已經吸收吸咗落你嘅眼裏邊啦，已經係。係啦，我哋呢只係比較爽身，但係佢係 cream 狀。當你按壓接觸到你自己嘅體温嘅時候咧，佢會變咗水狀啦，已經係啦。慢慢你見到超標嗰啲都吸曬落去噶啦。所以咧，其實搽嘅時候咧，你配合你嘅手法咧，佢係好容易令到你眼袋至眼尾紋嘅位置咧吸收到。我哋通常咧，我哋建議咧就係頭先超標嘅做法，就可能咁樣按壓啦，然後咧或者係好輕輕地。將呢度慢慢按到呢個位嘅時候咧，其實你慢慢推上去雲精嘅位，雲精嘅位係去到好上啲雲精呢個位，然後就按1、2、3放手啦，就係咁樣。這個好簡單嘅手法就可以幫到你。其實用呢個 cream 嘅時候，用埋嗰種手法咧，佢就可以幫到你咧。其實呢個係一個緊緻提升嘅功能，要大家可以入翻去 Sharon's Workshop。總之你喺 Hong Kong TV Mall 裡面 search 翻 Sharon's Workshop 嘅一個店啦。店裡面就會見到我哋一系列嘅產品，就會見到我哋今日講嘅四款產品之餘咧，亦都有其他嘅幾款產品可以俾大家嗰度選擇嘅。好啦，多謝你 GB 今日，希望下次仲有機會咧，就同你一齊開直播，介紹多啲好嘢俾大家。好，好啦，多謝曬，下次見，拜拜。